大家好，我係陳桂龍，風水佬王今日帶大家嚟到九龍塘嘅筆架山峰，今日係11月嘅13號。今日嚟講咧，橋上邊嘅一個頂啦，我哋係可能有橫風會經過，咁啊，從而咧就呢一個咧就係屬於一個叫做屋脊煞嘅情況。咁當然咧，見明明係橋唔係屋，所以我哋就唔會用屋脊煞嘅情況嘅形容佢。但係氣場咧上面會咁樣過。咁啊，佢六眼橋煞咧，點解我哋叫六橋煞咧？因為佢落橋嘅時間咧就左右橋當。咁啊喺前方嘅明堂咧夠晒廣闊㗎啦嚇，因為優質嘅屋苑啦。咁啊除此以外咧就喺前方嘅車路咧有一條反弓。咁呢條反弓水咧，其實反弓成唔成害咧？基本上人員嚟講咧就唔係保吉嘅。因為反弓咧就將應有嘅氣場帶走。咁但係咧又筆架山峰咧有個好處就話咧，因為佢係優質嘅豪宅啦，咁變咗咧佢喺入門嘅地方咧就會有一個咧停柱嘅一個玄關。咁呢一個咧個車嘅停柱嘅位置咧就係可以補救咗瀉街水嘅問題。西邊咧你會見到咧啱啱咧就係山聯同埋嗰個宿舍嘅位置中間咧就係有一個建築幾奇特嘅大廈。咁因為咧喺我哋個意象嚟講咧就會收到一啲好奇怪嘅氣嘅。但係 A、B 嗰啲單位個景都靚嘅，點解你出主人房望嗰邊個景咧？就係2至6座嗰邊嗰啲景嚟嘅。咁啊落馬，咁你睇到獅子山咧，曉橫怪石嘅情況出現咗嚇，咁啊大家都知道㗎啦。咁但係咧呢邊嘅落脈咧個山勢咧都唔係點真太過靚嘅，因為我哋講係叫名山嘅話咧就唔應該太多個山石嚇。咁但係你個山石咧如果係分佈平均咧，就對於嗰個健康運咧都唔會產生太大嘅影響。我哋出到嚟咧就聽到啲聲煞啦嚇。頭先我哋嗰個位置咧，你會見到咧。好多車咧喺斜路行嘅時間咧，就產生好大嘅聲煞。咁進攻呢個聯頭望出去咧，咁就話非常之開揚廣闊。咁啊，除此以外咧，我會見到個土墩喺前方嚇。咁啊，前鋒咧就座後有啲山墳咁，我哋因為距離比較遠啊，影響就唔係好大。新水道咧，我哋係以水輪嘅，因為我哋得1寸圍開水嘅。咁但係咧有個問題就話有水道咧，呢個有水道咧就稍為陡峭。咁陡峭咧就話咧，如果個山水咧，我哋能夠喺嗰個水道呢度行嘅話咧，個水其實嚟得好急嘅。咁呢一啲嘅橫過嘅水咧，對風水嚟講咧冇一個好嘅裨益。咁啊，浸會醫院咧喺呢一個九龍塘區嚟講咧，就對所有嘅樓房咧都有一個比較大嘅影響嘅。咁你睇到咧就話問題個影響嘅大細咧，就要視乎咧你個屋苑對佢嘅遠近啦。呢個係提多和老街同埋達之路嗰個交界嗬。咁呢度有一個好靚嘅四水歸田。咁喺風水學嚟講咧，四水歸田咧就係等於我哋個虛水，我哋嘅假水。咁萬一我哋咧個旺星或者我哋個城門區咧跌到落去四水歸田咧，就可以收到唔錯嘅財運。咁但係有個問題就係話咧，呢一個嘅歌和老街上嘅車路啦，或者甚至頭先啱啱聽到啦嚇，達之路落車，或者喺呢一個歌和老街嘅上車，咁好多時咧啲大型嘅車或者巴士啊，咁我哋要喺停車開車嘅期間咧，就發生好大嘅聲響啦。咁如果有咁嘅情況之下咧，就會產生一個我哋風水學嘅聲煞。咁呢個即係話咧叫吉足藏凶嚇，咁就唔係全吉，亦都唔係全凶。咁你要睇視乎你個飛星點樣受。反風水咧，其實亦都係再要加埋一個啦，隔離嘅宿舍嘅一個形成一個封壁。咁所以話咧有反攻有封壁嘅話咧，呢個位置一定要吹到旺星。如果我哋吹到旺星嘅話咧，哇唔得了啦嚇！咁所以話咧，我哋喺形聯上嚟講啦，見到係空㗎，唔係一定空㗎。我哋要睇下對視乎個星盤嘅需要。嗱，大家喺影片上面咧都見得到啦，曉橫怪石嘅產生嗬。咁大家呢一個咧就係一個尖山，咁其實尖山咧亦都係豪運有力嘅。咁佢嘅好在咧就話筆架山峰咧就距離尖山咧有一段距離，咁啊冇犯到山壓嘅情況出現。咁但係咧曉橫怪石咧會帶到俾我哋咧一啲少少健康運嘅一啲瑕疵。我嚟講咧呢一種嘅形態而產生咧係一個非常之高分嘅一個吉祥嚟嘅。咁點解咁講咧？第一。泳池水咧可以兜收我哋平陽嘅生氣。除此以外咧，就話咧，我哋喺嗰個建築嚟講啦，就會有半線型嘅彎象，而係令到咧個氣咧就係話兜收於呢個宮位。咁啊，所以我哋有一句説話叫做平陽景氣盡兜收。咁所以呢個生氣兜收咧，而產生一個益生一個非常之好嘅一個運勢嘅。咁大家去留意下啫。我哋而家就喺第3座啦。咁第3座我哋星盤出咗嚟咧，話俾我聽咧，頭先我哋講個封壁啊。
同埋我哋嗰個反攻啦，物質上唔成害嘅原因咧，就因為咧我哋喺個理氣升盤嚟講咧，我哋嗰個對宮咧就收到孖八嘅，喺八運嚟講咧就屬於一個旺星一個聚集嘅宮位嚇。咁啊孖八喺個對嗰度啦，咁其實咧就係有封逼嘅效應咧，就會吹動到我哋嗰個八星，從而咧就係會吹動到我哋個八運裏邊嘅財氣嘅。咁其實個孖八就喺對，咁對咧就係啱啱見住我哋呢個啦，一個非常之廣闊嘅一個泳池，就係接觸到一個真正嘅水路。咁呢個水咧就係咧可以促到一個非常之入門嘅生氣，從而係生旺到我哋嘅財經兩運嘅。咁啊唔錯唔錯。